復活節係嘛？紀念咩話？耶穌復活啦。咁復活節或者耶穌基督復活俾我哋有啲咩嘅意義啊？有盼望啦，係嘛？我哋話復活特別俾我哋有一個好永恆永生嘅盼望，我哋有救贖，係咪？呢都係我哋好清楚嘅。但係今日嘅題目係主仍然活着。我哋一個復活嘅主，當我哋話佢仍然活着嘅時候，我哋話佢又真又活嘅神，係咪？呢個原來係好重要嘅。如果當我哋話我哋嘅神係又真又活嘅時候，咁對我哋今日有咩影響啊？主仍然活着，對我哋咩影響呢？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即係主，我哋多謝你，我哋多謝你喺2000多年前，你為我哋死咗喺十字架上高，成就呢份嘅救恩。你3日後復活，你嘅復活俾我哋帶嚟一個永恆嘅盼望，讓我哋得到呢份真正嘅救恩。我哋多謝你。但係今天當我哋話你仍然活着嘅時候，求主你幫助我哋。究竟我哋有冇好似經文嘅經歷去到講到門徒點樣去經歷到你仍然一個活着嘅主呢？再求你幫助我哋。我哋將今日嘅信息，我哋仰望喺你面前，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嗱，對於耶穌基督復活嘅故事呢，我諗大家就唔陌生噶啦。4卷福音書都有講，係咪啊？咁我今日就唔同大家講呢個所謂即係耶穌基督點樣復活，我就唔特別着墨喺呢個嘅地方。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乜嘢呢？大家頭先所讀嘅約翰福音第20章1到18節記載啲乜嘢？就係記載耶穌死咗之後3日復活啦。咁佢所發生嘅嘢，講到抹大拉嘅瑪利亞嚟到墳墓，佢見到乜嘢啊？佢見到墓前面嘅石頭滾開咗，係咪？好啦，咁跟住佢即刻就去通知耶穌嘅門徒彼得啦，同埋佢所有嘅門徒，我哋相信係約翰啦。咁跟住彼得同約翰咧，就即刻箭咁衝咗去墳墓啦。咁一睇，咦，真係耶穌唔見咗喎，淨係包住耶穌嗰啲嘅布啦，同埋嗰個頭巾啦，咁都仲喺度。咁啊人就唔見咗啦。咁人唔見咗意思即係話係咪耶穌走咗去咧？佢哋相信唔係啦，應該咁講precise 啲就係話耶穌嘅屍體唔見咗，係咪？耶穌嘅屍體唔見咗。咁跟住咧，嗰2個門徒就翻去佢哋住嘅地方，留低瑪利亞。然後瑪利亞咧見到2個天使，係咪啊？咁2個天使就問瑪利亞乜嘢啊？你做乜喊啊？你喊乜嘢啊？跟住個天使瑪利亞就話：哎呀，有人將耶穌嘅屍體攞走咗咁樣，唔知攞咗去邊。然之後瑪利亞就見到耶穌喎，不過佢認唔認得啊？唔認得喎，佢以為佢係邊個啊？園丁喎。跟住佢仲同個園丁講咩啊？如果你知道耶穌嘅屍體去咗邊咧，你話俾我聽啦，好唔好啊？真係慘啦，屍體都唔見咗咁樣。好啦，跟住耶穌咧就叫咗瑪利亞個名，跟住瑪利亞就轉身，跟住就認出耶穌，然後就稱呼耶穌做即係拉波尼，就係夫子嘅意思啦。咁跟住耶穌同瑪利亞交代2句之後咧，瑪利亞就再揾門徒啦。嗱，就係啱啱頭先1到18節大家所讀嘅呢段經文。OK， 好啦，我哋如果話將呢段經文分開2個段落咧，你會好容易發現咧，第1到13節就係瑪利亞同門徒發現耶穌嘅屍體唔見咗，係咪？好啦，14節到18節就係瑪利亞同門徒咧，最後發現耶穌基督已經復活。OK， 咁所以簡單嚟講，我哋話成段經文不斷重複環繞緊一個嘅好重要嘅字，嗰個字就係看見。頭先你讀嘅時候都發現㗎，不斷講看見。咁當然看見係乜嘢咧？看見即係話包括看不見啦嚇，即係瑪利亞同門徒咧看不見耶穌嘅屍體啦，同埋瑪利亞同門徒最後咧就看見咗耶穌啦。呢段經文就係大概想話俾我哋聽呢樣嘢。但係除咗中間有一個地方好得意嘅，就係瑪利亞看見都好似看不見。呢個係成為2段經文嘅分水嶺。瑪利亞看見耶穌嘅噃，但係佢好似睇唔到咁，佢以為佢係園丁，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成為整段經文一個好重要嘅分水嶺。我哋話瑪利亞真正
看見咗耶穌啦。咁之前睇見耶穌之前同睇見耶穌之後嘅瑪利亞有咩分別啊？你見唔到耶穌之前嘅分別同係點樣？同埋之後當瑪利亞見到耶穌之後又係點樣咧？咁我哋話兩個門徒離開咗呢個空嘅墳墓，留低瑪利亞啦。咁跟住佢喺個墳墓外邊喊啦，喊完之後咧，佢就見到兩個嘅天使，係咪啊？咁天使問佢咩啊？婦人，你為什麼哭？係咪？咁跟住好啦，到轉頭就到耶穌，佢見到耶穌呢個以為係園丁嘅人，跟住耶穌又再問瑪利亞乜嘢？婦人，你為什麼哭？加多咗一句，加多咗句咩啊？你揾邊個啊？你揾邊個啊？大家有冇發覺耶穌問呢句說話有啲問題啊？有啲語病啊？你揾邊個啊？邊個係死人定係活人啊？明唔明我講咩啊？如果瑪利亞係揾緊條屍體嘅時候，佢應該話你揾緊啲乜嘢？你揾緊啲乜嘢？但耶穌竟然話你揾邊個？即係話原來呢個耶穌嘗試引導佢，喂，你唔係揾緊一個屍體啊，你係揾緊一個活着嘅耶穌。所以當耶穌咁呼喚佢嘅時候，佢就即刻醒悟過嚟，佢亦都發現原來前面企喺度嗰個係一個活着嘅耶穌。所以瑪利亞之前佢未見到耶穌嘅屍體，佢揾唔到耶穌嘅時候，對瑪利亞嚟講係一個好哀傷、係哭了嘅狀況，係咪？但係當耶穌復活咗之後，瑪利亞嘅反應就係好喜悅啦，啱唔啱啊？咁你話我哋從邊度可以見到佢好喜悅呢？我哋話有兩個證據。第一個證據就係瑪利亞用希伯來話同耶穌講拉波尼，係乜嘢意思呢？咁樣點解作者要咁記載啫？作者咪就咁寫，瑪利亞見到耶穌，夫子或者耶穌，你竟然復活咗啦，咁樣啦，咁咪得咯。咁點解要用拉波尼呢個字？拉波尼咧係一個即係希伯來話嚟嘅。咁簡單嚟講，即係話咧，我哋相信佢記載嘅時候咧，當瑪利亞用一個佢用開嘅語言去講一個即係所謂拉波尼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應該咁講，我再講多少少。其實當時嘅即係當時日常嘅語言咧，佢係用呢個亞蘭文嘅，用呢個係唔係用希伯來文嘅？咁佢用緊希伯來文去稱呼耶穌嘅時候咧，就係講緊好似我哋今日可能你返大陸咁，你用國語係咪？你用普通話係咪？但係你返到香港，你會用廣東話一樣，即係你用緊你日常嘅語言去稱呼耶穌，係平時你慣咗嘅。咁佢點解要咁記載咧？咁其實咁記載嘅原因，即係話咧，佢好想作者好想原汁原味將瑪利亞當時嗰個心情去到寫翻出嚟，即係話一好開心爆出嚟嗰句就係講緊佢自己嘅地方語言，講緊佢慣常用嘅語言。你明我意思啊？咁所以點解佢咁記載？咁所以其實當佢咁記載嘅時候咧，我哋話文字可能有時未必可以包含咗嗰種嘅語氣或者嗰種嘅心情，但係佢用咁嘅去表達嘅時候咧，其實作者係好想將瑪利亞見到耶穌嗰種嘅稱呼係包含埋一種好激動、好喜樂、好開心，即係由唔開心去到一個好非常開心，由絕望去到一個盼望，一個咁樣嘅狀態。呢個係第一方面。第二方面咧，呢度仲有趣就係咧，耶穌講咩啊？耶穌同佢講話不要摸我，係咪啊？不要摸我，其實個摸字原文係拉嘅意思。即係話咧，唔好拉住我，我仲未我還沒有升上去見我的父。即係佢其實和本嘅修訂本已經將呢個字改咗啦，不要拉住我咁樣。咁我就想問啦，如果瑪利亞見嗰個係鬼嚟嘅話咧，你會唔會拉住隻鬼唔放咧？唔會噶嘛，嗰個係真人，你先會拉住佢唔放噶嘛。你幾時見到一個人拉住佢唔放咧？
就係你好唔想佢走，好開心、好興奮嘅時候啊嘛，係咪？如果你好想佢走嘅時候，你就唔會拉住佢，你一腳伸佢走啦，係咪？咁所以呢個係代表乜嘢咧？代表瑪利亞嘅反應好明顯，俾我哋睇到就係復活嘅主帶俾佢嘅係一份嘅喜樂啦、平安啦、歡欣啦、激動啦等等嚇，呢啲係好清楚嘅。所以我哋話復活嘅主，特別我哋教會都常常咁講噶啦。當我哋一講主復活咁樣，大家應該點啊？係咪好喜樂啊？係咪好興奮啊？好平安啊？好有盼望啊？但係點解好似唔係嘅？點解有時我哋而家嘅反應唔係咁嘅？我想講乜嘢咧？有時我哋一班信耶穌嘅人，我講我哋啊，今日啊，係咪一班信耶穌嘅人，跟隨咗佢好多年嘅人，有時唔知點解，我哋心裏邊好似已經冇咗嗰份嘅激動，冇咗嗰份嘅盼望，冇咗嗰份嘅喜樂，冇咗嗰份嘅平安。你知唔知我想講乜嘢？我哋常常都會為到好多嘅嘢會擔心，好多嘢我哋會好驚啊！有啲嘢發生，好驚啊，係咪啊？最近啲油價好高啊，咁樣會唔會冇油入啊？好驚啊，咁樣嚇！我唔知大家有冇誇張到帶好多個桶出去入油啦。我最近睇 Facebook 咧。咁啊 ，Facebook 大神咧就俾咗張相我睇喎，有人帶啲膠袋去入油喎，你有冇聽過啊？係啊，冇啊，嚇嗱，唔好學啊，即係唔使擔心嗱，唔係我應該咁講，我唔知將來會唔會大家都冇油入，我唔知可能大家嘅車劈咗屋企唔知點算，我唔知會唔會呢條街道永遠淨係得之後淨係得電車行緊，所有油車都突然間跪低晒，冇啦冇油啦咁樣。我亦都唔知啲油價幾多錢，我唔知道呢啲嘢。但係正正我哋好多時就係對於我哋嘅未來好多嘅唔知道，我哋有好多嘅擔心。我哋擔心到一個地步就係，好似驚個樽跌落地咁。我哋好多嘢擔心。你明我講乜嘢？你哋係咪咁噶？即係大家都好誠實岌頭啊，係咯，大家都係咁噶噃。點解咧？當我哋話復活咗嘅耶穌唔係會帶俾我哋平安嘅咩？唔係帶俾我哋喜樂嘅咩？唔係帶俾我哋有盼望嘅咩？點解我哋今日好似喐啲下，我哋就驚到咧，好似死人冧樓咁啦？突然間好俗添講得，明我講咩啊？係咩？有時我哋都係咁嘅喎。嗱，講個例子俾你聽啦。馬丁路德嘅例子咧，唔知你有冇聽過？嗱，我要先旨聲明，戴翻個頭盔先。呢個嘅例子係相傳嘅啫，唔知真定假嘅。嚇，咁相傳乜嘢咧？嗱，相傳馬丁路德有一次咧患咗重病，話爭啲要死噶啦。跟住好翻之後咧，佢就心情好低落啦，甚至抑鬱啦，乜嘢做啲乜嘢都冇乜心機，咩都唔想做。跟住個太太見到佢咁就點啊？好想幫佢啦，係咪啊？你估佢太太諗咗個咩辦法咧？佢太太有一日喺屋企着住件喪服，披黑紗，即係死咗人咁樣。咁跟住咧，馬丁路德見到佢咧就好驚啦！哇，問佢太太：喂，發生咩事啊？邊個死咗啊？咁佢老婆就話：哎呀，好慘啊！真係神死咗啊！耶穌死咗啊！咁樣。跟住馬丁路德佢神學家嚟噶嘛？跟住佢點講？佢話即係當然佢唔會好似我哋咁講咩嗰啲咩大家嚟笑嗰啲，唔係講嗰啲啦。佢唔會嘅，神係永遠活着嘅神嚟噶嘛？耶穌基督已經復活噶嘛？佢點會死咗㗎？佢太太就話：如果耶穌真係復活咗，你睇下你家，耶穌真係復活咗，你冇理由會意志消沉，一啲都唔似復活主帶俾你嘅喜樂。明唔明講咩啊？馬丁路德聽到之後，即刻認罪悔改。嗱，呢個係相傳嘅啦。嗱，我唔知真定假，你唔好話假嘅咁，你講唔緊要。但係呢個嘅例子俾我哋一個好嘅提醒。究竟我哋今日會唔會好似相傳嘅路德咁樣咧？我哋會唔會明明我哋知道主已經復活咗噶啦，明明知道主係帶俾我哋乜嘢啊？復活嘅盼望、喜樂、平安，我哋知噶，但唔知點解我哋生命裏邊好似冇呢份嘅力量。我哋面對住我哋嘅生活，我哋面對住好多嘅艱難，我哋面對住好多
唔確定嘅事情，我哋嘅表現有時同一個唔信嘅好似冇乜分別，係咪啊？所以我哋會唔會都係已經好似瑪利亞咁樣？我哋同樣今日都看見主已經復活，我哋都知道主係已經復活，但係我哋有冇喺我哋生命裏邊，或者我哋嘅心裏邊有冇呢份主所賜俾我哋呢份嘅平安、喜樂同埋盼望呢？第二方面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頭先已經講咗耶穌呼喚瑪利亞嘅名字，瑪利亞就用我應該更正就係瑪利亞用亞蘭文去到稱呼耶穌做拉波尼嚇，呢度係因為亞蘭文係啦。OK， 咁跟住咧好啦，咁啊叫拉波尼啦咁樣。咁跟住除咗佢，我哋講佢心境嘅轉變，由唔開心變咗開心，咁亦代表緊啲乜嘢咧？嗱，首先我哋去問一問呢個瑪利亞係邊個？喺馬可福音嘅16章第9節呢度記載住咧，喺7日嘅第一日清早，耶穌復活咗啦，就先向抹大拉嘅瑪利亞顯現，耶穌從佢身上曾經趕出7個鬼。咁所以呢個瑪利亞，我哋相信係耶穌曾經喺佢身上高趕出7個鬼之後，佢就跟從咗耶穌，成為咗耶穌嘅門徒。咁即係話佢認識耶穌已經一段嘅日子，跟隨咗耶穌一段嘅日子。而從瑪利亞對耶穌嘅關心，佢一早去到耶穌嘅墳墓買咗香膏，想去膏耶穌嘅身體。咁我哋相信瑪利亞同耶穌嘅關係係好好嘅嚇，即係唔係普通萍水相逢嗰隻，唔係啱啱跟隨耶穌嘢咧，佢哋相信個關係都幾密切。咁而當我哋睇翻頭先第20章嘅第16節，我哋就好知道啦。其實耶穌咧好親切咁樣去稱呼咧瑪利亞呢個嘅名。佢叫佢瑪利亞。好啦，咁叫佢瑪利亞，咁有咩咁特別咧？咁樣嗱，講到名咧，咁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同意？講到名字咧，其實有好多學問㗎喎。如果有人叫你走嚟同你講，喂，阿邊個邊個咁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啊？你會覺得佢好似唔係好認識你啦，係咪啊？甚至有啲喂，你當我係咩啊？咁樣有啲咁嘅感覺。好啦，但係咧，有時原來叫你個名都未必好事嚟嘅噃。大家有冇試過咧？即係俾人叫你個名啦，係全名添。咁你會有咩感覺咧？大家好似好清楚咁喎，係咪？嗱，好簡單啫，澳洲好啲啊，澳洲有英文名係咪？英文名就好好多嘅，即係嗱，見到Daniel 咁啊，叫 Daniel 咁冇嘢啊，好稱呼好清楚，冇乜其他嘅意思啊。但係如果叫中文名咧，全名咧，咁會點啊？嗱，好簡單啫嘛，我唔好用其他人做例子啦，用翻我做例子啦。大家見到我會叫我咩啊？牧師咯，係咪啊？最好噶啦，肯定冇得罪你啦。叫牧師咯，李牧師咯，係咪？叫我 Alex 都唔死得㗎，係咪？但係如果我有一日喺街度見到有個弟兄姊妹突然間嗌我李宏源，通常係代表啲乜嘢啊？可能我爭你錢啦，或者我做咗啲唔係幾好嘅嘢啦，得罪咗你啦，係咪？我嘅經驗裏邊通常都係爭錢比較多啲嘅。你明唔明？有冇試過咁俾人喺條街度嗌中文名啊？有喎，係咪啊？係咪好事㗎？都唔係幾好嘅事嚟嘅噃。但係當耶穌稱呼瑪利亞做瑪利亞嘅時候，當耶穌稱呼佢嘅名字嘅時候，其實係好重要。點解咧？我講一個故事你聽。呢個故事我聽咗幾年，好多年㗎啦嚇。咁就曾經我聽過一個故事，係一個咧好頑劣嘅小朋友，佢讀書又心散咧，就係掛住去玩啦，日日流連喺街場啦度踢下波啦咁樣。咁咧佢玩都唔緊要。
咁佢嘅父母當然係好怕佢學壞啦。咁結果點呢？咁佢父母冇乜辦法，唯有將佢送去一個少年嘅輔導中心。咁就喺嗰度等啲導師去到幫佢。咁佢去到嗰度呢，佢一直都冇參加啲咩活動嚇。即係簡單嚟講，我哋話嗰啲叫咩啊？好宅咁樣係嘛？即係病埋咁樣啦嚇。即係去到又唔理其他人啦，功課又唔做，咁總之就收埋自己咁樣。咁結果呢，嗰度嘅導師有冇佢辦法呢？都冇乜辦法。不過有一次呢，係一個偶發性嘅事件嚟㗎。偶然呢，突然間有個導師呢叫佢個名喎。咁我姑且稱呼佢做陳小明啦嚇。咁個導師叫佢喂陳小明咁樣。咁叫完一次之後呢，咦佢覺得今次呢個人有啲反應喎。跟住個導師就好醒目啦。佢以後每一次都好刻意咁叫佢陳小明，陳小明。結果佢越嚟越發現，當佢咁樣去稱呼呢個小朋友呢，佢發覺呢個小朋友特別有反應。同佢可能叫佢陳小明，你幫我搬張凳啦。佢會搬喎。陳小明，你幫我又做啲乜嘢啦？佢又肯喎。陳小明，你點樣啦？佢又可以喎。咁跟住呢，佢就結果忍唔住有一次呢，就問佢啦：陳小明，點解你咁中意聽我叫你個名嘅？點解我每次叫你個名你都咁醒神嘅？佢就話俾佢聽佢嘅故事。佢話原來呢個小朋友喺屋企裏邊，佢阿爸阿媽又好啦，佢嘅其他人叫佢都好啦，通常都會叫佢唔係花名，唔係乳名，通常只會叫佢衰仔，咁樣稱呼佢嘅。咁佢原來佢話咧，我好耐都冇試過有人叫我個名。從來都冇人咁叫我個名，但係當個導師咁樣叫佢，仲要用一種係好溫柔、好愛護嘅語氣叫佢嘅時候咧，佢覺得佢好感動。佢話就算以前唔叫我衰仔都好啦，逢係叫我咩名都好啦，都係好鄙視我，都係好輕視我。佢唔係稱呼緊我，佢係侮辱緊我。所以當呢個導師咁做嘅時候，原來個導師就好明白一樣嘢，其實陳小明呢一個嘅名對呢個人嚟講，對呢個小朋友嚟講，唔係淨係一個名，係一個身份同埋一個價值嘅認同。呢個原來係好重要。原來當你認同呢個人，當你俾翻佢應得嘅尊嚴同埋價值佢嘅時候，呢個人，呢個小朋友就喺一個咁嘅環境裏邊，喺呢個導師咁樣嘅關心裏邊，佢慢慢嘅去改變。所以翻去我哋今日，究竟你會唔會好想耶穌呼喚你嘅名字呢？耶穌當佢呼喚你嘅名字嘅時候，佢唔係鄙視你，佢唔係輕視你，佢更加係愛你，正如頭先嘅詩歌一樣。耶穌好愛你。耶穌佢用愛心去到呼喚你，叫你嘅名。我唔知道究竟你有幾耐冇聽過耶穌呼喚你。我唔知你會唔會因為太忙冇，真係呢個古仔。我唔知啊，即係你會唔會因為太忙啦，或者好多嘢做啦，成日為好多嘢煩惱啦。你嘅精神或者放咗好多你其他嘅事情裏邊啦。你有幾耐冇思想過耶穌？有幾耐冇翻去耶穌嘅前面，讓佢能夠好好去到呼喚你？又或者當耶穌不斷去呼喚你嘅時候，你就不斷嘅有其他嘅忙碌，跟住就同耶穌講：你等等先，我得閒會睬你噶啦。有時我哋會唔會連1分鐘都冇俾耶穌呢？當我哋話耶穌唔係淨係呼喚瑪利亞，耶穌今日呼喚我哋每一個，佢讓我哋每一個都翻去佢嘅面前，俾我哋知道其實主好愛我哋，主嘅活着係代表佢今日仍然呼喚緊我哋，主仍然叫緊我哋個名，
主用最親切、最溫柔嘅聲音去到呼喚我哋。究竟我哋今日點樣去到回應呢？我哋其實只係好需要瑪利亞一樣。瑪利亞嘅回應就係好喜悅、好開心，拉住耶穌唔放。我哋今日又點樣呢？我哋話耶穌基督佢已經復活。我哋一個復活咗嘅主，其實佢帶俾我哋乜嘢啊？帶俾我哋有復活嘅盼望、喜樂、平安，我哋都知㗎。但係究竟我哋點樣去到經歷呢份復活嘅主帶俾我哋呢份嘅盼望、喜樂同埋平安呢？而佢嘅復活亦都好清楚代表咗佢唔單止係曾經嚟過呢個世界，佢今日仍然活着啊！如果佢今日仍然活着，佢今日仍然呼喚我哋嘅名字嘅時候，就代表咗我哋有冇同主建立呢份真實同埋深入嘅關係啊？原來呢個係好重要嘅噃。好中意咧 Timothy 小組阿 David， 你嗰度啊？係上個禮拜六，佢分享咗一個見證。我知道在座當中好多人都唔喺度，所以我幫佢講俾大家聽一句啫，唔係好多啊。詳細等佢自己講。佢話佢喺培靈會裏邊咧，培靈佈道會裏邊分享到咩啊？佢話佢信耶穌之後咧，佢向神發出一個禱告。佢話佢好想知道，喂，神你係咪同我同在㗎？或者換一個説話就係，喂，上帝你係咪真係仍然活着㗎？係咪？你活着與我同在，咁我點先知啊？佢發出呢一個嘅問題，呢個嘅禱告，跟住佢就發出咗一個要求。個要求就係話，上帝呢度咁難見到法拉利，你俾我見到架法拉利，仲要普通法拉利都唔能夠彰顯你嘅能力，你咁勁㗎嘛？俾啲難啲嘅你，我要架限量版嘅法拉利。詳細唔講啦，結果佢睇到，結果上帝讓佢看見。所以呢個唔係重點，呢個重點係乜嘢咧？正如上一次就喺佈道會裏邊，阿 Brenda 牧師都話，佢呢個嘅禱告，可能我哋都係點樣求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係當佢向上帝祈求嘅時候，其實呢個係佢同上帝相遇嘅時刻啊！如果我哋話呢個上帝佢仍然係活着嘅時候，佢先會聽到我哋嘅禱告，係咪啊？啱唔啱啊？所以我哋每一個禱告，其實背後都話緊俾我哋聽，或者話緊俾其他人聽，主係仍然咩啊？佢仍然活着噶，唔係邊個聽你祈禱啊？係咪啊？主仍然活着嘅時候，佢先可以聽我哋祈禱。佢仲唔單止聽我哋祈禱，佢仲回應我哋嘅祈禱啊！弟兄姊妹，你明唔明白啊？所以咩叫復活嘅主啊？復活嘅主今日俾我哋一個咩嘅信息啊？或者俾我哋一個咩嘅提醒啊？我哋今日唔係淨係信緊一個嘅信仰啊！我哋唔係信緊一套嘅道理啊！我哋唔係信緊一個2000幾年前講過嘅呢本聖經講過呢堆嘢，講得幾好啊，合邏輯啊，或者唔合邏輯都好啦。我信咯咁樣。你唔係淨係信緊呢啲嘢啊？你信緊乜嘢啊？你信緊一個又真又活嘅神啊！呢個神喺邊啊？佢喺你側邊聽緊你嘅祈禱，佢同你同行，佢幫助你、帶領你，同你一齊經過你面前一切你唔知道嘅嘢啊！呢個先就係我哋所相信復活嘅主啊！所以當我哋話主復活啦，佢仍然活着啊，代表緊啲咩啊？冇錯，代表緊佢俾我哋
有喜樂、有平安、有盼望。但更加俾我哋睇見嘅係主今日同我哋一齊，繼續同我哋同行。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即係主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多謝你係一個已經復活咗嘅主。主，當我哋今日再問，我哋有冇好似瑪利亞一樣，我哋已經看見了，我哋已經睇到，甚至我哋一齊去經歷呢個復活嘅主嘅時候，主啊，求你幫助我哋。主啊，我哋嘅禱告唔係向空氣禱告，我哋係向緊一個復活咗嘅主，真正仍然活着嘅主去到禱告。主啊，求你幫助我哋，亦都求你幫助我哋嘅生命，讓我哋經歷過復活嘅主嘅大能。我哋經歷過你喺我哋身邊與我哋同行嘅時候，我哋應該生命嘅質素係一個帶有盼望、喜樂同平安嘅生命。今天主你仍然呼喚我哋嘅名字，求主幫助我哋，唔好迴避你，唔好拒絕你，我能夠認認真真咁讓你與我哋同行。我哋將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交俾你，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復活得勝嘅名字求，阿門。好，我哋都一齊起立啊！唱呢首回應詩歌生命聖詩嘅主活着。